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大家好，今日咧就係呢個6月24號嘅。咁啊，上集咧就講到啦，一隻大象咧對佛陀新歡喜啊，幫佢攞啲棕櫚樹咧就遮太陽，而得轉生添嘅。啊，今日咧就係講咧有兩隻獅子咧就因為民法嘅善根咧就又係轉生天界嘅。嗰陣時咧，佛陀咧去到呢個舍衛城咧，喺呢個哥沙拉同瑪加達個呢兩個地方咧，有兩頭即係兩隻好獅子咧，成日經常咧去咬人啊。咁啊，就啲人都唔敢去嘅。咁啊，釋迦牟尼佛咧就具有呢個無量嘅功德啦。咁啊，時時刻刻都關注眾生啦，咁樣啦。嗱，即使係呢個波濤洶湧嘅大海咧，佛陀對眾生嘅悲心咧，冇刻離開我哋嘅。咁咧，所以咧就佛陀咧就知道自己因緣成熟啦，去嗰度咧就同兩隻獅子去講經說法啦，咁樣就同咧阿難啊同埋其他比丘咧就開去咧就着衣持缽咁樣同佛一齊出遊啦。咁啊，佛陀咧就率領呢個僧眾咧就去到舍衛城，就啱啱想講嗰兩個森林嘅咧，隻獅子嗰度居住咧。咁啊揾兩隻獅子啦，咁啊兩隻獅子咧就遠距離咧就見到佛陀啦。咁啊佢嘅憎恨心咧剎那之間咧就停息咗啦，就去到佛前咧就頂禮啦。咁啊獅子梗係咬得多成精啦，所以識講嘢啦。咁啊佛陀咧就見到佢哋兩隻獅子就咁樣啦。獅子王，你因為前世做咗好大嘅惡業咧，今為轉為傍身啦。如果你繼續做呢啲惡業去傷害人嘅話咧，咁輪迴咧之中咧就會無限受苦啦。咁咧就聽我講一個口訣啦，咁樣就啦，諸行無常，諸法無我，寂滅為樂。咁如果你對我生起歡喜心咧，就好快就能夠脫離呢個傍身界啦。咁樣呢兩隻獅子啊，得聞呢個法要之後啊，就真係冇再傷害人，冇咬人啊，咁樣冇去即係摘呢啲傷類啊，咁樣。之後咧，佢就轉生為天界啦。即係之前講過啦，轉生為天界有三樣嘢噶嘛，已知過去，知道未來嘅果報去邊，同埋受眾享樂噶嘛。佢知道自己曾經係傍身，因為佛嘅功德咧而得上生天。因為為報佛恩咧，咁又係咁樣啦。咁帶住啲手下咁樣就走去佛陀嗰度咧，就散花啊、讚歎表示呢個叫做頂禮啊、感恩啊咁樣啊。啲人又見到啦。哇！琴日係咪帝釋天梵天落嚟啊？兩個咁啊，喂你又咁犀利嘅佛陀啊！有天人又嚟散花喎，又有讚歎喎咁樣。咁啊，佛陀咧就話俾阿難聽啦，唔係啊，你記唔記得早兩個禮拜我去度嗰兩塊隻獅子啊咁樣。咁啊，因為我傳咗三塊印俾佢咧，咁佢哋得聞佛法嘅善根啊，同埋停止咗去咬人咬傷女啊，所以咧就呢個善果咧就得生天界啦。復此啊，而將我呢個相應之法啦，即係教佢之法啦，喺個天界嗰度咧仍然係行持住啊，所以咧佢就將會得生呢個聖果啊，即係可能係正菩薩道啊，或者正阿羅漢啦咁樣。啲比丘就問啦，世尊啊，因為佢哋乜嘢因緣而投生成為呢個畜生道獅子，有咩好因緣投生為天界咧？咁樣對佛歡喜心，沒有做過，即係冇做過呢個對佛唔歡喜嘅事啦。咁樣，請佛陀你為我開解啦，咁樣啦，咁樣。咁啊，佛陀啦就話喺無量劫之前，嘟啦，咁咧有兩個能說會道嘅，即係實識講佛法嘅居士啦，就常以憎恨心咧，就用獅子啊或等等嘅即係畜生嘅名咧去鬧呢啲人啦。咁臨終時發願啦，咁樣啊。咁啊，話願我哋咧一生中歸於持戒嘅善根咧，就釋迦牟尼佛時令佛歡喜，唔做呢個佛唔中意嘅事啦。願我嘅即係鬧人嘅惡業啊，不要成熟啊，咁啊。咁啊呢兩隻獅子就係當時嘅居士啦，咁樣，因為佢以畜生之名去鬧人啦，而轉身呢個
呢個叫做出生界啦。咁啊，因為佢哋係能講經説法嘅時候，如果講經説法嘅時候咧，以呢個憎恨心咧咁樣咧，其實咧就會得到呢個咁嘅果報嘅。所以咧，嗰時説法唔係唔可以嘅，係可以嘅，但係咧，我哋一定要攝持呢個菩提心、慈悲心同埋要有智慧啦，唔好用呢個妒忌心啊、憎恨心去説法啦。哎呀，邊個唔得啊？呢個唔得啊！佢就要豬狗不如啊咁樣，因為咁樣係唔好嘅，所以我哋唔可以咁樣做。但係咧，因為佢得聞呢個善法之後咧，對法恭敬啊，對佛法嘅恭敬啊，所以咧就僅僅係咁樣啦，又佢有善根啦，所以佢就投身天界啦。所以咧，我哋咧喺得聞佛法嘅時候咧，尤其聽聞呢個法要嘅時候啊，不論你喺 YouTube 嗰度也好，喺一啲媒體也好，甚至喺我哋能夠喺善知識面前得聞一句經要都好啦。如果我哋能夠生心歡喜心咧，我哋都得到呢個無量嘅福報啊！何況喺我哋前嗰幾集講頂禮三寶頂禮佛、頂禮法、頂禮真嘅頂禮法嗰度，我哋如果以呢個歡喜心、恭敬心以頂禮啦，頂禮法嚟玉尊啦，咁樣去進行一個衷心嘅敬意嘅頂禮嘅時候你睇睇佛陀係金剛語，亦都係無欺嘅人嘅，講得出嘅嘢一定係有佢嘅根據所以咧，兩隻獅子得聞呢個三法印嘅法要之後咧，亦都停止咗一個惡行啦，終止咗去傷害一啲人商女啦咁樣，而後得生天界嘅。僅僅依此呢個功德有無量嘅福報所以我哋咧，對佛要產生呢個歡喜，對法要產生歡喜，咁我哋就更加有呢個無量嘅福報啦。何況共爭咧？共爭係我哋嘅福田佢嘅累積嘅功德罄竹難書，即係我哋冇辦法去估量呢個共爭嘅功德。共爭個僧侶個定義係凡許係信佛嘅人歸依三寶以上嘅人我哋都視之為呢個僧團㗎，因為我哋都係志同道合，都係依佛為主、依法為歸嘅方向嚟㗎。所以咧，我哋咧就應該咧對佛法真三寶咧就產生無量嘅呢個，即係冇話無量啦，就算剎那間嘅尊敬心，我哋都要產生，盡量都唔可以去誹謗姑勿論去真又好，假又好啦，佢穿喺件黃袍袈裟，我哋就俾面個黃袍袈裟，然後我哋慢慢觀察佢個為人是否如法，若然不如法，我哋離開佢就好啦，無需要加鹽加醋，因為而家現行嘅世界娑婆世界裏面我哋要追求一個100%或者80%以上完美嘅聖者係極其困難噶。因為如果你能夠做到80%以上嘅聖者嘅行為多數都係匿咗喺山上面閉關，唔接觸他人嘅。咁如果一個出家人或者一個善知識去接觸人去弘法嘅話，佛教會點樣咧？我哋要睇下權衡下邊個利弊。所以咧，我哋咧就應該咧就要先抱住恭敬心去對待每一個人，去累積福報。希望呢啲福報輪到我哋有呢個智慧，有呢個善緣，接上呢個更加好嘅法緣。為此咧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到咁多先啦。咁咧就希望大家咧就都聽聞法要嘅功德咧都能夠回向啦，我哋衷心咁樣回向啦。以此功德殊勝行無邊勝福皆回向普願尋歷諸眾生，速往無量光佛剎。